呢邊嘅尖沙咀碼頭，咁啊我哋準備上船，咁啊我哋會上船差唔多玩1日啦，咁啊大概玩啲咩其實我都唔係好清楚，只不過都係同下朋友 hea 下啫 hea 下啫，係。我而家喺船嘅前面呢個地方啦，咁啊都幾搖下㗎，其實而家係啊，我都唔知等下會唔會頭暈啫。其實成部船都算幾大下，有2層加個天台，下邊嘅空間仲有幾間房添，但係下邊真係好暈，我好快就離開啦。行到甲板，海風吹到面上，成個人即刻清爽晒。雖然頂住大太陽，就特別享受呢一刻。再望遠少少，係啟德嘅體育場，藍天、大海同高樓一齊並成一幅好靚嘅畫。嗰一刻，好似所有煩惱都被海風吹走咗，只係剩低純粹嘅快樂。等呢度影相咯，呢邊有個景好靚。The sun doesn't shine when you're not here. Baby, am I making things clear? Tell me that everything's alright. Can you love me tonight? Can you love me tonight? 船上有位阿叔船夫，我同朋友都忍唔住同佢搭下嘴，越講越投契，幾句之後就好似識咗好耐，笑聲不停。喂，阿叔你真係60幾歲㗎？係咪啊？我話過我唔信啊！係弟弟啊，阿細佬，唔係阿叔，阿叔，哎，我咁樣老，我唔睬你㗎。係呢個阿叔62歲喎，大家信唔信啊？嚇？我真係唔信啊！我真係唔信啊！係啊，我老豆做茶餐廳啊嘛，跟住我老豆做，跟住拆佢啲樓冇做，跟住冇做嘢20年，悶到飛起啊！加埋啦，走嚟做下租玩下，有啲啦。哇！你搞咩真係？後面仲了解到，船夫之前係專門幫一位私人老闆做船夫嘅，但最近佢嘅前老闆將部船賣咗俾人哋喎。聽佢講，嗰個買家竟然係李嘉誠嘅仔。就快到站，阿叔同同事好有默契嘅將部船慢慢停低，再拋錨固定，睇落好輕鬆，其實背後都好專業。哦，到底啦已經。梗係到底。哦。香港啲水域唔係好深㗎咋，呢度30零尺㗎咋。30零尺。係啊，如果出啲嗰啲都係90尺到㗎咋。哦。因為我係潛水佬，所以我知道。咁我而家到咗海邊呢度啦，唔係靠近海灘呢邊咧，我哋就唔會上岸，我哋就會喺呢個海灘前少少呢個地方就落水可以玩下啦。只是总在宇宙漫游，慢来没变的不走 ，baby， 直到爱从我身边经过。And when the sun goes down, baby, and the stars come out， 生命有点大。then we cut you out. It doesn't matter, girl， 它擊中我的心。而家嘅時間係下晝啱好3點鐘啦，咁啊佢而家個陽光係真係好靚啦，比起個早上嗰啲好大太陽，咁啊其實而家嘅太陽係真係出邊係最靚，海洋又藍色啦，咁啊襯得真係藍白色嘅天空。嗰陣時，我同一位港大嘅浙江同學傾偈，我發覺佢哋講嘅普通話同廣東北方都唔同。之後佢仲認真耐心嘅解釋咗俾我聽。然後江浙沪的話，我們會說一種像吳語的一種語言，然後正常情況下大家會說像類於像上海話這樣的，它的發音呢更加清脆，就這樣，它不會像那個北方的那種話一下就能聽出來，所以說這就是它一點區別。廣東不太一樣，廣東你會發現它，我個人感覺更加渾濁一點，就說普通話，因為廣東它會帶一定的相當於Cantonese，就是廣東話的那個特徵。然後對，很高興認識你，寶貝，可以，Bro。時間慢慢嚟到下晝，帶住快樂嘅餘溫，我哋嘅快艇開始返程。
沿途嘅風景好似導彈一樣，再次喺眼前閃過。喺船上呢段時間識咗唔少人，但落船之後，有幾多人可以相見呢？可能呢一次就係最後一次啦。開船時嘅新鮮同好奇喺原地化成咗淡淡嘅不捨。喺呢一刻，我諗到花樣年華嘅一句台詞：如果有多一雙船飛，你會唔會同我一齊走？言葉が氷みたいに溶けなかった雨粒がガラスを走る旅を胸を叩く触れられない距離がこんなに切ないなんてガラス越しの